尋日牛仔學校開家長會，我請咗半日假去到，點知又係講埋晒嗰啲咁嘅例牌嘢，搞到我爭啲恰着。突然之間，佢阿 Sir 問我一個問題，佢話：點解你對阿牛仔嘅成長好似一啲都唔關心咁嘅？正當我喺度猶豫之際，佢阿 Sir 就同我上咗一堂論語課。佢話：以前有個後生仔叫做顏淵，佢係孔子嘅一個好痛錫嘅學生。我個心諗，唔通佢想話俾我聽佢好錫阿牛仔？咦，係又唔錯噃。點知佢繼續話，但係阿顏淵係個短命仔，30出頭就死咗啦。哇！我個心即刻涼咗一截。跟住佢阿 Sir 就繼續話，顏淵死咗之後，佢爸爸要求孔子幫手將個葬禮搞得好好睇睇，但係孔子就拒絕咗佢。個理由就係話，一個爸爸同個仔搞個葬禮係唔適宜搞得太過隆重嘅。如果搞得太過隆重，就唔合乎禮數噶啦。佢都未講完，我就即刻同佢講，我話你又唔係醫生，你點知牛仔冇得救啊？佢呆咗一呆。然之後笑住咁同我講，佢話：阿牛仔根本就冇事，佢好健康。其實我講呢個故事呢，我嘅意思即係話，作為父母嘅有陣時難免感情用事，做好多嘢出嚟，以為係對啲子女好好，其實係未必恰當嘅。反而做老師嘅會更加客觀，睇得更加清楚，所以你應該同我哋多啲溝通，咁樣先至可以俾牛仔有一個健康嘅成長嘅。佢一講完，我耷低個頭，望住個地下，心入邊有少少無地自容嘅感覺。